Hello，歡迎嚟到我哋呢個頻道。咁我哋今次呢，就要介紹翻一間喺英國嘅能源公司。咁能源公司呢，其實就包括用呢個氣體啦，即係 gas 啦，同埋電力嘅。今次介紹翻呢，就係一個叫 Octopus Energy。咁如果即係大家以後呢，想知多啲關於有關嘅資料呢，可以將我條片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大家嘅，同埋記住留言俾我，等我知道大家想講啲乜。咁事不宜遲，我哋開始介紹翻一間即係底嘅能源公司先。咁我今次咧就係介紹翻點樣去登記嘅。好，咁睇翻咧登記咧就上翻呢個網址啦。咁其實咧如果大家去用 YouTube 嗰度俾個信息我咧，咁其實我就會俾翻一個網址你。咁其實咧我大家咧都可以有50英鎊嘅一個回贈嘅。咁應該你入咗即係登記咗之後咧，你就會大概1個月之內咧攞到個50英鎊，即係相等於港紙大概500零蚊嘅回贈，真係好抵嘅。咁希望大家都支持我啦。咁我哋睇翻間能源公司咧，其實係英國裏邊咧最大嘅能源公司嚟嘅。咁亦都係即係佢有做好多唔同嘅國家啦。咁亦都喺即係 Trustpilot 一個英國網站咧，係會係有個5星嘅，即係證明佢係好即係好受大家英國人嘅歡迎嘅。咁好，事不宜遲，同大家研究點登記。好，首先上翻呢個即係主網址，我會俾條 referral link 大家嘅。咁入翻英國個 postal code。咁入咗之後咧，我轉第二個畫面俾大家睇先，稍等一陣啊。OK。咁入咗之後咧，即係呢個就係我哋作嘅地址啦。咁就入個 postal code，譬如 M30 一個 space 價格 7DJ，咁揾到呢一個地址啦。咁揾到地址咧，咁咧我哋咧就會係揀 gas and electricity，即係電力同埋氣體供應都用依間。咁睇翻即係你個有幾多房咯？譬如我朋友嚟講，佢係有3房嘅。咁3房其實就揀 medium 噶啦。咁你話喂，我多啲房4房獨立屋，咁咪揀 high 咯。咁我朋友係3房啦，所以揀呢個 medium。OK。咁跟住佢就話去 call 啦。咁其實我就 call 咗噶啦。咁所以咧，我 forward 俾大家係啦。咁佢話我揀緊個 call。咁其實咧你就 click 翻咧 low fans，just take me to my coat。咁就得噶啦。咁跟住撳完呢個咧，下一步咧。呢度咧就會講翻俾大家聽，每一個月monthly，即係每一個月。咁揀邊個 plan 咧？可以有2個揀嘅，一個叫 flexible，一個叫做 fixed。咩叫 flexible？flexible 咧即係話呢度有講啦，你個價格可升可跌。咁亦都咧係冇一個 exit fee 嘅。咁呢一個咧fixed 咧，即係你嗰個價格咧就會係定咗嘅。咁定咗1年嘅，所以咧。如果你即係睇你點睇啦。如果你話我覺得個價格係會繼續升嘅，你咪用 fix 咯。如果你話唔係嘅，你咪睇即係呢個 flexible。不過我建議大家揀 flexible 個原因咧就係咧如果你揀 flexible，咁你咧可以轉翻咧，應該大概3至6個月之後，咁個電力公司咧會有個電郵發俾大家，就邀請大家去一個平嘅電費嘅計劃。嗰個咧就叫 tracker plan。咩叫 tracker plan 咧？tracker plan 咧其實就係講緊佢根據國際能源價格嘅升跌嘅，或者再簡單啲，以我朋友嘅經驗係點咧？其實簡單啲講，你當 tracker plan 咧喺夏天嗰陣時，佢嗰個能源充足啲，啲用戶少啲用電，或者少啲用呢個氣體，或者我哋叫煤氣啦。咁所以佢會價格平啲嘅。咁所以咧俾我嘅選擇，唔該大家揀 Flexible Octopus， 即係左手邊呢個 OK。咁撳 Sign Me Up 啦。咁撳咗 Sign Me Up 之後咧就會出啲咩咧 OK， 就會叫你入個人資料。咁呢個就係左手邊 First Name， 即係你個名，譬如你叫陳大文先算啦。陳就係姓，即係 Last Name CHAN 填呢邊。我譬如叫大文就填左手邊 first name。咁 email address 就係呢個收到你自己個人嘅電郵地址啦。mobile number 就必定係英國的嘅 mobile number 嚟嘅。咁呢個即係幾時出世可以唔填嘅。咁getting in touch 啦，即係話喂，我點聯絡你啊？咁
咁其實咧你一定揀 yes 嘅，因為點解要揀 yes 咧？就係話我頭先係咪講過啊？就係話要收翻一個電郵3個月之內有一個嘅平嘅計劃就叫 Tracker Plan，咁你一定要撳 yes 嘅。咁你呢個opt-in 呢個 vulnerable customer，即係話我傷殘嘅，我可能會有啲需要協助嘅人士嘅，咁啊揀翻呢個。咁啊我唔係啦，咁所以就去到呢度咧就第4步俾錢係啦 payment。咁啊撳咗 payment 之後咧，再下一步咧就係咁嘅，佢就會叫你設立一個自動轉賬，咁啊要一個英國的銀行戶口嘅。咁佢呢度講咗啦，就自動轉賬154磅一個月。咁不過之後呢，其實如果大家用咗之後呢，其實可以減嘅。我自己就減到幾少呢？我自己減到10磅一個月嘅。嗱，我要講清楚先，佢呢個呢唔係你真係用足154磅一個月，而係佢會間電力公司或者間能源公司呢，佢會扣咗你一個月呢個數先。實際上你舉例，你係唔係用154磅一個月嘅？你係用100磅一個月嘅，咁你剩翻54磅咁點啊？54磅呢，佢就會好似銀行戶口咁樣嘅，儲住佢嘅，唔會攞咗你嘅，你放心。OK，咁跟住再落去就係 payment detail，即係你的英國銀行戶口嘅資料。咁啊最緊要同你銀行戶口一樣，譬如我個銀行戶口全名叫Timon Chan，咁啊 Timon Chan 啦，或者 John Chan 咁啦，咁啊照填落去，係啦，一定要同你銀行戶口的名稱一模一樣，唔該。咁跟住就填個戶口號碼 short code，即係類似香港嘅銀行編號或者分行編號咁啦。咁你睇翻自己嗰張 debit card 嗰張提款卡，或者睇翻銀行月結單都見到嘅。咁跟住呢度一定要剔翻啦。I can authorize debit，即係我呢其實就可以呢令到呢成件事可以做到自動轉帳嘅。OK。咁佢呢度咧再有得揀，哦，你想幾時俾啊？咁樣樣，咁你話我揀6號，咁佢有講嘅，講好清楚㗎。第一期就4月29，第二期就6號，咁第三期就係7月都係6號咁樣樣嘅，係啦。咁跟住再撳 continue 呢個就係，咁啊撳完之後咧。咁咧佢就叫你，你 review 翻，即係你再對一次啱唔啱 ？OK， 地址係咪呢個？你自己個聯絡資料、全名、個電郵、嗰個英國的電話號碼。咁你個 plan 係咩 ？Flexible plan。咁啊幾多錢一個月？佢係幾多錢一個 direct debit 咁解嘅啫，即係佢扣你咁多錢，唔代表你用咁多錢啊。咁啊幾時第一次扣啊？4月16號。咁4月16號之前，我建議你4月14或4月13咧，唔該大家咧。就入定錢啦，如果唔係扣唔到呢，又麻煩噶啦。咁跟住佢就話 OK， 之後嘅自動轉帳就話每個月嘅6號咁樣樣嘅。咁佢話呢度我哋有一個智能嘅電嘅計算系統，咁你中意剔就剔，唔剔唔剔，其實冇所謂嘅。咁跟住搞掂噶啦，撳落去 Switch to Autopass， 咁就完噶啦。咁因為我已經去到最尾呢步啦，我就唔撳啦。咁大家記住撳翻呢個Switch to Autopass， 咁就搞掂噶啦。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就已經申請到。咁大概我諗大家留意翻個電郵咯。其實大概呢，我冇記錯呢，應該係10零日之後呢，你就會自動轉咗去嗰個新能源公司。但係記得留意電郵，因為如果佢唔得嘅話呢，佢會有問題問你㗎。即係透過電郵，個電力公司或者個能源公司會有問題問你，記得 check 電郵。OK，咁我會擺翻我會即係因應大家即係嗰個要求啦。譬如你想攞嗰個 referral link 嘅，會個別發俾大家嘅。咁今次多謝晒大家睇條片，咁下集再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條片，同埋撳埋個鐘鐘，等有呢啲咁嘅優惠嘅資訊咧，就即時可以發放俾大家嘅。咁再次多謝大家收睇。好，下集再見，拜拜。